喺而家緊九龍塘，我哋而家搭緊地鐵。你唔係未搭過啊？咁未搭過咯。如果知我爸媽應該會帶我嚟搭啦。又焗又臭又危險。你啊，冇司機就算啦，搭的士都得啩？我哋又唔係趕時間，唔該我係冇搭的士喎。你知唔知啊？香港人啊，如果一個禮拜搭一次的士，一年啊就幫香港政府慳返幾多錢咯？成2億咁多㗎。咁逼嘅，搞到周身唔自在。香港成800萬人口，街上面多啲人都好應該嘅啫。仲有啊，呢條街童文化啊嘛，鬧啲都唔知幾好。喂，嗰度好似好多人咁喎，聽到啊？喂，你當盲嘅咩？喂，呢條街冇